咁咧第五題咧就講到森美咧係瑪麗商號嘅客戶啦，信貸記錄好好，截至到2015年12月31號止年度咧，瑪麗賒銷貨品8000蚊俾森美喎，森美喺2016年1月咧就清晒啲貨欠啦。咁根據啲乜嘢嘅概念啦，或者假設，瑪麗應該記錄呢一項嘅交易為幾多年度嘅銷貨呢？咁其實咧，呢題個重點咧就係講緊咧，你喺2015年12月31號止年度咧，咁阿瑪麗咧就賣咗啲貨俾森美嘅，而嗰啲貨就值8000蚊。咁森美咧就未還錢嘅，佢要去到2016年1月先還到啲錢咁樣。好啦，咁其實一講親呢啲收益啊、費用啊、俾咗錢啊、未俾錢呢啲咁嘅情況，咁擺明就係講緊應計嘅概念啦。好啦，咁究竟呢8000蚊我哋應該記落2015定2016年嗰度咧？好啦，咁大家就要思考啦。嗱，咩叫應計概念啊？應計概念就係講緊收益同埋費用咧，我哋幾時去確認嘅咧？就係當我哋賺取咗嗰個嘅收益啦，同埋招致咗一個費用嘅時候去記㗎嘛，就唔係收到錢或者俾咗錢嘅時候啦。咁所以其實呢度就好簡單啦，即係其實考嚟考去都呢啲嘢啫。收錢嗰刻就唔應該記，係諗下嗰啲貨叫做幾時賣咗出去啦。咁其實啲貨咧就係2015年賣咗出去㗎嘛，咁所以我哋就應該放落2015嘅嗰個嘅財政年度嗰度啦。咁所以答案就係 A。